你聽緊嘅係 StageTube Radio， 節目內容只係主持嘅意見，唔代表 StageTube 立場。港產片，咁我哋今日第一次呢個節目啦，咁啊試玩版啦，係啦，試玩版啦，有咩搞先？即係第一個呢個咁嘅網台啊，算唔算係網台呢？其實咁樣講啦，即係嗱，真係以前做網上面做電影節目又唔係未做過嘅，係咁但係咧真係掛正港產片呢個旗號做咧，咁啊第一次嘅，咁啊先介紹下先啦。咁我係咧平時大家咧一啲既愛且恨嘅人嚟嘅，得罪好多人，但係有好多人好中意你嘅。一家我哋講過今日有單比較爆嘅，我係 Ryan 啦。咁先嚟介紹下我嘅拍檔啦。我就係 River 啊 Steven River 啊，咁就即係之前都有做過一啲類似關於電影嘅節目啦。點解會過嚟做呢個嘅？冇啊！見你咁興致勃勃，咪一齊玩下咯。你冇勃起啊嘛？我冇。咁啊嗱，咁啊都純粹一個電影節目啦。咁啊有一啲當然係一啲一般電影節目會有嘅連環戰隊嘅內容啦，亦都會有啲咧，當然係連環戰隊都唔會有嘅內容啦。咁但係我諗有多少少係獨特啲嘅料嘅係嘛？即係唔係晚料就唔介紹俾大家啦。我哋睇啦，嗱呢啲究竟係咪晚呢？咁啊由讀者去評價啦。咁我相信就喺呢個 moment 度，我哋唔會喺度即係自己賣花讚花香啦。反正試錄完都唔知做到幾多集都唔知嘅時候就。不過呢，就肯定一樣嘢就係阿 Ryan 有啲數據呢係真係坊間比較少有嘅。咁講緊嘅呢，就係一啲電影票房嘅數字。係咁嗱，邊講票房亦都講下呢個星期開畫新片啦。咁啊，其實呢個星期啦，我唔知 River 你知唔知道呢？其實 total 開咗嘅片呢，有成7套咁多。知啊，我都睇咗4套咁滯啦。真係難得啦。咁我哋睇睇啦，嗱呢個星期開畫嘅片啦，咁順手睇埋個票房啦。好啊。咁啊開畫嘅片呢，咁啊先介紹下華語片呢，有2套嘅。咁第一套呢套電影呢，咁啊都可以話呢，其實名義上正式開畫，但係之前唔知點解做咗成個禮拜嘅優先場嘅。我以為佢已經開咗畫添喎，已經。咁啊呢套電影叫《飛虎出征》啦。咁好啦，第一個問題問啦，導演係邊個？唔係彭浩翔。雖然彭浩翔有出樣喺度，唔係彭浩翔啊。咁啊，導演係麥詠倫嘅。咁之前做過都拍過片嘅。係拍過一套。拍過咩呢？東堤度假鬼屋。哇！真係揾鬼睇啦。仲有一套好經典嘅電影，睇下有冇時間介紹咧？呢套就係同一個泰國導演合導嘅，叫《美麗酒吧》。喂，但係咧，其實我睇完呢套戲之後咧，其實彭浩翔嘅影子係非常之重嘅。根本上咧，我睇完呢套戲之後咧，就覺得係執行咯，就係將佢之前所有嘅戲再 condense 埋一齊，即係完全係擺埋喺同一套戲入邊。咁我哋一陣間嗱，咁啊睇一睇翻啦。咁嗱，演員陣容方面啦，咁啊當然有呢個即係舊年嘅低俗喜劇成功啦。咁啊再次係嚟啦。咁但係發現出品公司呢，就陣前易角嘅。原本呢，就係呢個太陽文化娛樂啦，到上畫之前呢，突然之間變咗兩間，一間叫英義影業公司，一間叫做新樂。咁啊，好似都係啲 subsidiary 嘅啫。係啦。咁啊，唔知係咪又賣咗270萬嗰啲嘢啦？咁啊，演員組合方面啦，咁啊，杜汶澤低俗喜劇爆咗出嚟啦。咁另外就有呢個還阿志寶、余文樂有票房㗎，有。咁啊，跟住落嚟呢，就有呢個近日呢，就令到呢個 PR 界呢非常之有印象嘅周海光。嗱，講真係咩 PR 界先？夜總會定電影公司先？電影嘅市場同宣傳人員，即係我哋專稱去做電影 PR 並唔係阿周海光執到嗰套啊。咁一陣間我哋會介紹下嘅。好啦，咁最後一位呢，就係呢個曾國祥。咁啊，曾國祥喺片入邊呢，就有非常之獨特嘅表現嘅。反而係讚嘅喎，呢個我覺得係啦。咁啊，女角方面呢，就有呢個 Brenda 林少霞啦，同埋有呢個陰陰姐邵陰陰。咁但係呢，開畫第一日票房就3甲不入嘅喎。係啊，嗱，其實整個票房咧，去到星期日咧係過到1000萬嘅，星期六全日票房係。咁但係咧呢個咧飛虎出征第一日開畫咧都係出得97萬，每場人次係得58位，去到星期六咧人次其實比較高嘅，咁去到94位嘅，咁收到139萬，累積3日連同極
大量嘅優先所謂嘅早泄優先場呢，就661萬。咁票房爬升方面呢，星期六嘅票房比起星期四爬升4%，又唔係真係太差嘅噃。唔係太差，但係我諗係真係因為早泄嘅關係啦。唔關事，唔關事，而係話後勁。唔係，我覺得個原因係咧，即係其實咧，今次咧，其實咧，電影公司係做咗極大量嘅謝票，又分唔知 A team、B team 咁謝票咧，即係基本上係所有嘅主角咧傾巢而出嘅。咁但係謝票嘅結果搞到啲咩事咧？當然就有好多嘢睇啦。冇錯冇錯，我哋一陣間都會專題報導呢樣嘢嘅。咁啊嗱，咁另一套新片咧，哇！呢套新片真係犀利啊！呢套片又係一套咧，即係可以話同呢個天機齊名嘅一套電影嚟嘅。咁犀利？小時代。喂，但係啲靚仔靚女嚟喎，幾吸引喎張 poster。個原著作者咧做埋導演兼有份演㗎。郭敬明啊，哇！成張海報仲以為啲韓國啲男女子組合啊。係啊，咁啊有坊間啊當然幫個小字加咗道門啦，變成一個粗口字啦。即係創意無限啦。係啦，咁啊嗱，小時代開畫，但係10間戲院場數咁少嘅。佢有29場喎，佢比呢個變態超人多咗19場喎。但係每間戲院開得3場啦，即係。咁啊開畫88000啊，翡翠廣告套餐啊，43位啊每位。但係星期六票房爬升係冇爬升，係仲要倒跌㗎。因為可能太多選擇啦，係咪？即係時間係有限，咁多選擇，你睇邊套啊？同埋咧，《小時代》咧，其實係一套惡評如潮嘅片嚟㗎。喂，其實咧講真咧，即係呢啲惡評如潮嘅戲咧，通常都會吸引一班咧，即係想睇下有幾爛嘅觀眾去睇。咁就要睇邊個演喎？嗱，劉華就會睇咯。但係佢啲 cast 都唔差㗎喎，即係有靚仔有靚女。咪有呢個咧？小鳳啦。哇！小鳳上回已經睇唔夠嘔咩？男朋友、女朋友、男朋友，但係都幾 Tom Cruise 啊，我覺得佢。咁做咩唔睇 Tom Cruise 要睇 A 貨咧？因為 Tom Cruise 冇咯呢度。算把啦，3日25萬啊，過100萬都要開香檳啊！真係。喂，咁另外有一套咧，哆啦 A 夢咧，我真係幾有興趣想知道，即係呢個每一年都賺大錢嘅一套戲咧，今次又點咧？嗱，咁啊呢個星期開畫有2套日本片咧，一套就係環宇年度發行，哇！真係你要講個片名真係好難度高。哆啦 A 夢個副題係大雄的秘密道具博物館。哇！講一年喎，個戲名長到，好似話個劇情係講阿叮當唔見咗個啷啷啊嘛。係啦，叮當冇啷啷，照咗啷啷。係啦，大雄就係啦。咁點樣票房？24間70場開畫，哇，32萬。你估都估佢唔到啊！真係估佢唔到。嗱，星期六都收37萬啦。咁啊，小弟咧星期六咧親身去過 MCL 德福望過咧，5點半場係爆嘅。哇，勁喎！3日。我想問觀眾群係咪好多 family 先？多 family 咧，亦都多成年嘅觀眾。成年即係我同你嗰啲啊？係啊，對於叮當係有回憶啊嘛。即係而家改咗名做哆啦 A 夢啦。係啦，3日係有96萬嘅。哇，好嘢喎！真係唔怪得之係年年賺，年年都嚇。唔係年年為環宇啦，去到即係阿彭順蝕幾多唔緊要咯，呢度可以補翻晒。咁另外我又有興趣知道呢個變態超人。嗱，另一套日本片咧，驕人發行嘅變態超人啦。雖然之前個勢就好勁啦，即係好多人睇過個漫畫，但係開畫嘅戲院咧就只得2間。呢個收到新聞稿之後咧，我都有啲即係拗頭，點解一套咁有噱頭嘅電影啦，開戲院係得2間咧？但係據聞咧，佢係特登嘅喎，係咪？嗱，有啲內情嘅，咁啊都咁啊，其實就應該可以，其實考慮過會唔會應該開多少少咁，但係嗱，咁講真，真係香港嘅戲院咧就唔係好多啊，即係全香港依家得翻咧，其實得翻43間戲院啦，銀幕數目其實得翻唔夠200個嘅，咁每日計5場咁計，其實一日咧，其實連埋早場開得咧都係1200場到，但係佢好似星期六咁樣，其實我係上緊24套片嘅，你未必爭到個場數咯。咁但係咧場數少咧，戲院少咧就唔代表唔收得嘅喎。係啊，因為咧你得嗰兩間就係都一間咧就係非常之旺場嘅 UA 朗豪坊啦。咁另一間咧就係咧。近年都發現咧，慢慢俾人嗰種感覺啦，逢親日本片佢都有份嘅 MCL 德福2間第一日就收61000。
喂，其實咧，佢每一場嘅平均票房咧過百係高過怪獸大學嘅喎，佢係排頭位嘅。排第二位，因為仲有狼人係唔係，每場人次係排第一嘅，星期六係啦係過百嘅，係125係咯，位。即係其實有需求嘅呢套戲，觀眾係想睇嘅喎。觀眾個層面咧，嗱呢個層面有兩個原因嘅。第一咧，呢套片咧2B 啊，唔係3級啊，並唔係唔係3級，結果就係啲睇條 trailer 都好3級嘅咯，已經係2B 啊。啊，咁就真係啱一班嚇，想睇3級片，但係又唔使冒險去睇3級片嘅朋友啦。因為睇飛虎出征要查身份證啊嘛，咁啊又唔夠稱去睇飛虎出征，咪睇下變態超人咯。但我覺得冇關係嘅呢個，即係唔會咁樣賴咗落去嘅，只不過係即係純粹係捧下場嘅啫呢個。係，咁就可以捧下啦。嗱，咁跟住睇落去啦，咁仲有跟住咧，嗱，要講下套大片啦。呢套大片咧，講啦，講下啲大片咯。狼人武士激戰，咁啊你點都要提呢一套片噶。霍士發行大型嘅發行咧，63間戲院開255場，開畫203萬，累積咗咧，其實星期六啊271萬，咁啊累積3日就701萬。係，喂，唔好忘記佢係 3D 嘅喎，係 3D，即係所以個票價係會貴啲嘅。但係星期六咧，每場人次都就嚟100嘅喎。嗯，嗱，補翻先啦，頭先變態超人其實上3日都35萬㗎。係啊係啊，所以100萬有機會㗎，一啲都唔輸蝕㗎，真係。係啊，狼人呢套戲我一陣間都想講下，因為其實即係我對一啲日本 background 嘅荷里活電影咧，真係完全係冇寄望嘅。但係睇完呢套戲之後咧，哇！我覺得真係有啲驚喜咧，有啲驚喜。好啦，嗱咁啊，繼續啦，咁啊講埋嗰兩套開畫電影啦。一套電影我自己覺得咧好值得睇，但係唔知點解咧高先發行啊，即係其實近排咧好似都流年不利，開親啲片成績唔係幾好嘅。斷了線 disconnect 4間20場開畫55，星期六去到咧都只係收到63000，累積3日唔夠20萬。嗱，呢套戲咧我就自己真係真金白銀咁俾錢去睇嘅。咁點解有冇興趣睇？因為我就俾套戲嗰個名吸引咗，即係 disconnect。即係其實係講緊我哋而家呢個年代咧，啲人猛咁用呢啲咁嘅gadget 嘅嘢啦，咁啊搞到自己同人與人之間嘅聯繫好似斷晒線咁樣。咁我覺得呢個題材係幾吸引嘅。咁一陣間可以講下，因為其實呢套戲我自己俾嘅評分都幾高。我自己就好中意翻睇個套片嘅。好啦，最後一套開畫電影嘅《非常教育》啊，第一發行你都唔知去咗邊一度嘅。2間8場開畫唔夠1萬，星期六咧就17000，都係正正常常一啲小眾發行嘅片啦。但係呢個非常教育個育字就係真係慾念個慾字啦。咁究竟係一套點樣嘅電影呢？係我冇睇過，唔好問我啦。有冇 trailer 都冇睇過啊？我冇 trailer 都冇睇過㗎。哇！呢個星期忙啊嘛，我唔喺香港啊嘛。咁啊係，你去咗邊呢？一陣間可以講下啦。嗱，咁啊繼續咧，仲有唔係幾多嘅時間啦，大概講下啲上緊畫嘅片嘅成績啦。怪獸大學咁啊，星期六咧仍然收緊224萬。哇！怪獸大學都係勁啦，即係睇下七仔嗰啲公仔換到。唔係一家大細又啱，係啦，自己走去睇，成年觀眾走去睇又啱，所以累積17日6322萬。喂，仲有得繼續嘅喎呢套7000萬。你諗下佢而家都仲係排緊第2位，即係計總票房啊。係啊，嗱，你睇下跟住嗰套咧，已經第2個星期揚位咗嘅呢個咧，《悍戰太平洋》。星期六177萬，累積10日2200萬，2190萬到啦，2000幾咋？比我想象中差啲喎。正常喎，喂，講真，你就係睇啲好似好有變形金剛嘅 feel 啲咁嘅嘢。同埋我嫌佢個畫面比較黑啊，即係每一場打鬥場面都有好多即係風風雨雨啊，遮遮掩掩咁樣。同埋香港又比較假啦。係啦，香港都唔係香港。係咯。咁但係我會期待佢嘅續集嘅，居民續集咧，佢係會有呢個合體嘅機械人嘅。我哋睇睇會點啦。嗱，壞蛋掌門人2仍然票房10大入邊啦，星期六咧收緊63萬，累積24日2726萬，都算有少少升水嘅感覺啊！但係呢個壞蛋掌門人有一個問題，就係好多人原來話翻俾我聽係冇睇過第一集㗎，所以佢哋對第2集有啲卻步啦。哦，咁但係都還可以啦。你點都好嘅極速 turbo 啊嘛！星期六收得個30萬，累積10日係得382萬。喂，其實呢個蝸牛即係比賽咧係有 draw 嘅喎，即係有噱頭喎，我覺得。我完全睇落去，我覺得好似睇 cast 咯。啊，咁又係。咁我做咩要咁唔睇啫？嗱，跟住睇落去啦，兩套華語片大概講成績咧都係10零萬嘅，一套就係
哇，全名好長，李碧華鬼尾系列為迷離夜，星期六仍然收緊14萬，喺安樂死谷爛谷之下呢，17日係756萬，似乎都可以為佢嘅奇幻夜票房有所擔心啦。應該差唔多啦，3級咯，係啦，3級可能仲少啲客咯。漫探累積24日1482萬，星期六仍然收緊12萬，1500萬應該都會過到㗎啦。好。